係大家好，咁我個鋪頭名叫潮本，就主要賣潮式嘅粉麵為主啦。即係由去年開始咧，就真係生意咧就真係有下調嘅跡象咯。咁即係比以前生意額真係少咗有2至3成嘅。因為而家做生意呢個經營手法咧，已經係比以前唔同咗啦。我哋需要咧多啲響一啲唔同嘅方面咧去做宣傳嘅策略。咁我就即係希望可以學習多啲點樣去宣傳咯。計劃其實都係即係盡量可以做好本身而家營業緊嘅店啦。咁樣因為我呢度地理位置其實係好優勢嘅，係三盞燈區咧，而家係越嚟越旺嘅。咁就期望咧能夠可以將自己本身嘅店咧就發展得可以更加好啦，參加更加多啲嘅展覽咧去推廣啊。